阿布扎比咧都屬於阿聯酋嘅地區嚟嘅，原來啊，又轉機啦，依家搭第二輪機啦，都係咁上下時間7個鐘頭到啦，係嘛？好耐未試過搭咁長途嘅飛機啊！哇，好耐啦，都2年啦嘛。啊，真〜呢架真係380嚟，呢架真係我哋搭呢架今次第二次搭啊！呢架380 model。我哋上邊先，貴賓廳坐下先啊！今次坐喺好機前面嘅出口位呢度啊，前邊應該第3排我哋係啊，呢隻出機嘅出入口嚟嘅，呢個係380嚟嘅。第二輪嘅飛機就坐呢個 A380-800啊，最超級大嘅飛機客機嚟㗎。早2點16分啊，有個 early morning breakfast 一個餅咁樣模式㗎啦嚇，早餐嚟㗎，凌晨應該就有個零鐘頭到轉機㗎啦，會落機啦。記得講應該係今日6月15日啊，星期一嚟㗎，6月15日星期一。تحت المقعد أمامكم يتوجب إغلاق الكمبيوترات المحمولة والأجهزة الإلكترونية كبيرة الحجم وتخزينها في مكان آمن أثناء الإقلاع والهبوط. يجب الآن إغلاق جميع الأجهزة الإلكترونية اليدوية مثل الهواتف النقالة أو اختيار وضعية الاستخدام أثناء الطيران. تلف أو ارتفعت درجة حرارته أو سقط في منطقة مقعدكم لا تحركوا阿拉伯海啊！啱啱着落啊！啱
阿布扎比機場。咁啊，坐咗7個鐘頭多少少，由香港飛到嚟呢度啊，阿布扎比。咁但係阿布扎比同香港咧就爭3個鐘頭係慢過啦，香港3個鐘頭啊，所以而家接近凌晨啦。咁我哋等陣間又轉飛機，又坐多7個鐘頭飛機啊！成日都坐飛機，今日係。我行嘅咧 Walklata 呢個阿布扎比機場都幾大下喎，咁啊機場都咁夜都咁多人啊，十分多人啊！因為可能呢個機場好多係轉機嘅地方嚟嘅，所以變咗就好多人㗎。依家係凌晨時間喺度咁多人啊，好多班機都喺度轉，我估計係嚇，好熱鬧啊！睇住啊，睇車。點解用咗呢個立體聲智慧人聲收音啊？睇個效果係點樣啊？咁我哋而家去呢個轉機嘅地方啊，呢度。咁啊要排隊喎，好似係要過關㗎嘛，好似似乎係 check 下啲 boarding pass 或者呢個護照咧。咁我哋轉機都要整個安檢啊，正話喺度安檢咗，其實好求其嘅啲安檢係啊，咁咪多餘嘅，即係叫做咁落翻嚟呢度係 duty free 啦，應該呢度係啊。燈光火著啊！幾多人你睇，幾熱鬧！咁呢個係6月15號嘅凌晨啊，已經係啊！嗰度有寫住4至5分鐘嘅時7至到30度。呢個轉機嘅地方都幾大啊，地區啊！呢間係以前公司啦 ，JCDecaux 啊。入咗嚟呢個候機室先啊！
海嚟嘅，幾大嘅太陽。都見啱啱日出啊！睇到個太陽喺度，好紅啊！犀利犀利，升緊上嚟㗎係。得罪唔好呢塊鏡，幾度喺度啊！隔離咁靚咁清晰，呢度衰喎。金色嚟嘅其實，呢邊有金色嚟喎，金色的太陽。係咯。一嚿嚿棉花咁樣啊，幾過癮。好啦，坐多2日飛機啊，卒之嚟到倫敦希斯路機場。其實作大少少嘅，應該又坐多2程飛機，夾埋都唔夠15個鐘啊！咁啊，本人第一次踏足呢個英國國土啊！咁啊嚟呢度旅遊嘅，咁我哋主要就喺倫敦逗留4日，連續4日逗留，周圍行下啦，睇下啲景點啦，跟住咧就去第二個熱門地方，就去呢個愛丁堡啊，睇下到時再睇下點啦。我哋攞埋行李過埋關先。頭先我就坐呢架飛機嚟㗎啦。夠晒巨型係嘛？咁啊，出邊天色啊麻麻又係啊，倫敦都係咁樣情況㗎啦，2/3時間都係咁嘅天色㗎。咁呢個希斯路機場都比較舊啲啊，機場。咁未嚟到咯，影一影啦。我哋啱啱出咗嚟啦，過晒關，已經入咗英國境㗎啦。買張 pass 啊，唔知佢咧係咩咧？
嗱，其實入境英國都唔難㗎，好簡單啫。其實簡單過美國好多啊，同埋澳洲啊。我哋問咗兩句入海關，仲好傾添。咁啊，入咗境啦啊！揾咗一輪點樣方法去我哋今晚住嘅民宿嗰度咧，出之之後就搭火車，再轉巴士，應該就係咁啦嚇。好啦，入咗閘啦，我哋就係揾車搭啦。我哋係搭地鐵係嘛？火車應該叫佢哋嘅 train 啊，咁啊行李仲多過我哋香港人搭啦，犀利過大陸搭啊！你睇，成車都係行李篋啊，幾犀利，幾熱鬧啊！呢個 train 啊，都爆啊！因為可能呢架車就經呢個機場機場附近啦，係嘛？變咗就英國啲 train 真係嚇死人啊！可能呢列車又係經機場出嚟嘅，而且又係翻工時間啦，逼到咧仲犀利過香港翻工時間啊！啲人多到真係哇！即係倫敦係英國第一個最熱門嘅遊覽城市啊，所以特別多旅客啊！真係犀利，真係大鄉里出城啊，未見咁犀利啊！啲人潮，香港又犀利啦，點知仲勁抽呢度啊！咁喺呢個火車路上有同一時間有幾條火車路線唔同㗎，因為一齊用嘅，但係幾條路軌嚟㗎，變咗係唔同公司嘅。咁收費都唔同，咁你啱啱喺呢個 Paddington 呢個站落咗啊，搭呢個伊利沙伯嗰條線啊，伊利沙伯拉啊，咁啊出到嚟又唔知幾多錢喎，我哋有張銀行卡嚟拍㗎，佢冇俾幾多錢 show 出嚟喎。嗱 Paddington 啊，後邊啊，呢個站就係啊 Paddington，啱啱出咗嚟，咁我哋再揾交通工具轉去我哋嘅民宿嗰度啊。嚟到呢個 Paddington 嘅站呢度啊，上邊嚟呢個係另外一條線嚟，應該係咁啊，睇下個 information 先啊。哇，幾多人嚟睇？相信大部分都係遊客嚟嘅呢度啊。上一層。咁我哋揾巴士啊搭啊，周圍揾緊啊，搭咩巴士啊？站喺邊都未知。嗱，好似啲咁嘅建築都比較舊式嘅，即係英國啲嘢啦嚇，比較保守啲，遺留落啲嘢又唔會捨得拆。有啲紅嘅動物喺度。大笨象、獅子、老虎、白兔，哇！呢個鹹濕狗啊，呢個係嘛？鹹濕狗啊！揾到邊度搭未啊？車？搭車嚟到去嗰邊望下睇有咩站。咁我哋尋緊呢個幾多號車話？139啊！咁呢同我哋香港啲雙人巴士外形都90%啦。冇十足都話，咁嗰個應該係翻新嘅火車站嚟嘅，呢個係嘛？唔通呢個位置咧？
前方呢啲係觀光雙層巴士嚟啊！啱啱知咗，而家送緊埋嚟呢啲咧，應該係觀光巴士嚟㗎呢度啊！即係好有以前Jane Anne 嗰啲咁樣嘅 Victoria era。聖 Sophia， 而家聖 Sophia 呢啲標定啊，呢但係啲比較舊式啲嘅啲建築遺留落嚟啊。呢個乜嘢花園啊？唔行得太快，都比較舊少少啊。Formosa Street， Formosa 咪台灣工商住宅區嗰啲個個都有好似陽明街嗰啲咁嘅。話我哋個個都係住呢啲嘅喎，自己嚟到我哋嘅民宿啊！咁依家諗下先，卒之都係拖車，嘥咗時間做咩咧？呢度裏邊另外分開 number 㗎。呢個係1號啦，係咪呢度？Number 1。睇下佢點樣，佢教我點樣咩先。咁我哋呢4日都係住呢間屋啦，係嘛？2層高嘅啫喎，唔高啊！都係舊式，咦？有啲 feel 好，你又法國住嗰間咁樣喎。瑞士係咪法國？瑞士住嗰間。瑞士嗰間行到懵行4樓我哋。咁呢間房屋嗰度咧就4000蚊1日啊，圍起嚟港幣。咁我哋4人攤分，咁啊住4日，都靜應該呢度啊！原來成棟包晒我哋啊，4000蚊咁都還可以嘅啊！嗱，呢度一間睡房，唔係大，但係問題2個人瞓都夠嘅。跟住呢度咧有一間房，咁你可以有2個人瞓得，一個大人床就得啊！呢度咧係咪浴室咧？廁所咧？呢個櫃嚟嘅，呢個係擺嘢嘅。閂翻門先啦，呢度即係我哋住晒㗎，成間。咁呢度呢度係沖涼房、廁所啦，呢個位置。掹兩先啊，要呢度。幾個人喎，掹繩着嘅喎呢個啊，個人啊。咁嗱，呢度有個沖涼缸、廁所、洗手盆。咁嗱，呢度係2樓。2樓咧反而係一個飯廳啊 ，dining room 嚟嘅，呢個係一個娛樂室又得啊！佢唔係要嚟做睡房，做一個廚房啊、客廳啊咁啊之類啦。呢個煮食用具有洗衣機，有微波爐啊，都 OK 喎有晒櫃啊！呢個係咪煤氣爐啊？唔知係仲有個大焗爐添，咪有個啊，幾好啊！嗱，大焗爐，咁呢度有個洗衣機，唔知點解呢個可能唔用得嘅，唔知道。咁呢度可以，有個小露台仔添，唔錯啊！環境，咁民宿嚟講還可以啊，因為我哋仲要上一層啊，呢個我哋嘅睡房上到頂樓啦，呢度應該係3樓檔嘅啊。咁呢度有一間睡房佈置咗，咁2張單人床嚟嘅嚇，分開嘅。咁呢度另外一個獨立嘅廁所啊、沖涼房一體成型啊，總之嚇嗱，
啊，有浴缸，有企喺度嘅沖又得，啊，算係咁啦，啊，可以嘅，可以嘅啊。咁呢個窗，嗱，最緊有埋個雪櫃啊，雪櫃都夠高啦，都成5尺幾噶啦，夠擺嘢㗎應該嚇。咁我哋諗住都係擺啲嘢翻嚟喺度自己整嘢食㗎喎，因為都消費幾貴嘅呢度啊，你知英國啊。有時慳都慳翻啲啦，濕好多唔大個後邊，應該通常租俾啲，我諗都成6、7個人住咗，我諗呢度會有個機會啊，租呢度。其實都可以住6、7個人喺呢度，下邊可以瞓2個人都得啦。啊，如果大家慳啲嚟使啊 ，OK 喎，真係啊。嗱，呢度就係呢度時拍呢個唱片封面嘅 Abbey Road 呢條斑馬線啊，就呢條啦。呢條就係呢度時喺度嗰陣時拍唱片封面㗎，Abbey Road 呢條就係呢條斑馬線 Abbey Road 係啦，啊。嗱，呢個 Abbey Road Studio 啊，就以前係Beatles合唱團啦，佢喺度錄碟㗎，錄音㗎喺度啊。就咁啦，啊，睇到大隻字 Abbey Road， 大家記得 fans 喺度打卡貼到呢條柱。滿晒啲 sticker 啊！犀利啦！認唔認得啊？啊！包括呢度長身都係啊！人哋咁啦，行咗喎。啊，叫你咁行，你哋用啪啪咁喺度。咁嗱，啲 sticker 幾多啦？鋪滿晒啊！好啦，哇！幾人簽名喺度，重新黐線㗎都，簽滿晒名啊，重新。不過你哋唔係出名人啦咁咪簽翻名啊，自己喺度簽翻名啊！哇！呢度啊，好啦，簽到呢度啊，黐線嘅都。巴士站嗰度，係啊 Abbey Road Studio 啊，呢個巴士站啊。嗱，如果冇估錯，曾經上面拍嗰個音樂片喺度啊，俾人投訴啊，佢哋喺個屋頂上面啊，喺呢度啊，拍嗰個音樂唱音樂嗰邊啊，呢度係啊，唱咗好幾首歌啊，都未嘥人哋啊。啱啱行完街翻嚟，咁咧坐低咗，就喺度嘆緊啤酒啦嚇。咁原來正話報條數咧，呢度租屋嗰度啊，一棟樓啊，3層，總數4日就8400幾啊。你有冇影晒呢度2間房啊？咁啊，真係唔錯㗎，係8000幾蚊租4日。